接住落嚟嘅時間呢，我哋將會進入今日上午最後一場嘅圓桌會議，主題係推動業務成長 AI 與 EdTech 帶嚟切實可行的商業回報。喺現今快速變化嘅數碼環境當中呢，企業要實現可觀嘅增長 ，AI 同廣告科技 EdTech 嘅應用係至關重要㗎。今場嘅會議會探討呢一啲嘅技術點樣改變營銷、法律、人力資源、銷售等等唔同嘅範疇，從而提升整體嘅效率。我哋呢一個環節咧，好榮幸邀請到 PressLogic 副總監策略合作余文希女士 Miss Angeline 於擔任本場圓桌會議嘅主持人。我哋熱烈嘅掌聲有請 Angeline。而接住落嚟嘅時間呢，亦都邀請以下嘅嘉賓一同上台參與討論。有請理光香港有限公司解決方案售前專家主管梁樂峰先生 Mr. Vincent Leung， 有請 Vincent。香港寬頻業務轉型總裁佘俊之先生 Mr. Kenneth Share， 有請 Kenneth。ChatBooster策略合作總裁李維奇先生 Mr. Perry Lee， 有請 Perry。好啦，事不宜遲啦，將以下嘅時間交俾我哋呢一個環節嘅主持人 Angeline， 有請。好，唔該晒，好開心咧，今日可以同大家咧去交流多啲咧關於 AI 同埋 EdTech 嘅嘢。咁我係 PressLogic 嘅 Angeline， 咁今日好開心可以見到大家啦。唔知道大家咧喺工作上面嘅會議咧，聽得最多嘅英文字母係啲咩呢？可能前幾年咧，大家聽得最多嘅咧，會係 KPI。咁但係咧，近年咧，我相信大家咧，可能聽得多啲咧，就係 AI 啦。即係我哋係每一日喺工作上面，或者喺我哋嘅 product 上面，點樣可以用到 AI 幫到我哋手咧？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又會討論多少少咧，關於呢一個 AI 嘅嘢。咁而咧，我哋其實咧由一開始我哋聽 AI 人工智能都係一個大家可能都仲會覺得係一個 buzzword 啦，即係大家都係覺得係一個concept 多一啲嘅。咁但係去到咧我哋可能真係再幾個月或者近呢一年咧，都多咗好多嘅 use case。咁甚至去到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可能大家咧都係最關心嘅，就係點樣咧可以真係利用到 AI 或者 EdTech 咧，可以推動到我哋嘅業務嘅發展咧，甚至可以帶嚟一啲實質嘅一啲商業嘅回報咧，咁樣。咁而另一方面咧，就係可能在座如果咧係有 marketing 嘅朋友，或者係需要到 marketing 嘅觀眾咧，咁可能都會更加關心嘅，就係點樣可以利用 EdTech， 即係廣告科技咧，去更加做到精準同埋更加自動化嘅一啲廣告啦。其實而家你係一個好 general 嘅廣告咧，其實未必再有好多人關心。咁但係咧，大家而家都好習慣就係睇一啲好個人化、好自動化嘅一啲嘅廣告。咁相信咧就係今日我可以同咁多位嘉賓咧去傾多啲嘅嘢啦。咁三位對於呢一個嘅主題咧，都係非常之有心得嘅。咁所以都好期待我哋陣間嘅多啲嘅交流啦。咁不如我而家都有請三位簡單咁樣介紹一下自己先啦。不如 Vincent 先。好，咁我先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 Vincent，嚟自理光香港有限公司嘅。咁我負責咧就係我哋 pre-sales 嘅部分。咁relatively 會接觸比較多嘅就係一啲係可能 IT director 啦、CIO 啦，一啲係IT 嗰邊嘅同事多啲。咁所以希望藉住今日呢個機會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即係我哋喺唔同行業、唔同機構睇到佢哋嘅需求，同埋喺 AI 上面嘅走向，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好，大家好，我係 Kenneth， 係香港寬頻做業務轉型嗰邊嘅。咁其實exactly 做啲乜嘢嘅咧？咁其實我哋兩邊有好大量嘅tech 相關嘅嘢，其實都推緊。咁一邊就係我哋 internal， 即係頭先阿 Angeline 都講得好好，就係我哋公司有4000人啦，我哋點樣 enable 到咁多同事都 embrace AI 呢件事咧？喺咩層面咧可以幫到佢哋日常工作嘅乜嘢咧？咁呢個係我哋好落力去推啦。咁一陣都可能都有啲 case study 可以同大家分享。咁第二邊就係 to product 嚇，即係話我哋除咗好傳統嘅電訊業務以外咧，其實好多新嘅 product 同埋 services 咧，裏邊都 involve 好多 AI 嘅元素。點樣推
喺個 market 度點樣 encourage 多啲人去用，尤其是喺企業嗰方面咧，其實我哋都擺好多資源咧，令到多啲香港嘅企業 from SME 到即係我哋叫做 large enterprise 啊，或者係公營嘅機構咧，都可以用到 AI 嘅嘢嚇。咁啊，希望今日同大家多啲機會可以多多交流。Thank you。好，大家好，我係 Perry，咁我係 PressLogic 同埋呢個 ChatBooster 嘅 Vice President 啦。咁其實 ChatBooster 本身都係 PressLogic去發展出嚟嘅一個新嘅產品嚟嘅。咁啊，有少少 background 就係 PressLogic 比較多人熟悉嘅就係我哋 social media 啦，即係一啲社交媒體上面嘅一啲 page。咁其實我哋隨住廣告業務慢慢發展嘅時候，我哋發現咗市場有個需求 ，market 有個需求，就係佢需要直接可以同到自己嘅用戶有個 connection。可以做到一個 broadcast 啦，做到一個 messaging 啦。咁我哋隨住呢啲嘅呢，見到呢啲客戶越嚟越多呢個需求，我哋開始覺得可能市面上嘅工具未夠多、未夠好，所以我哋就自己研發咗 ChatBooster 呢個功能出嚟。咁轉頭可以講多少少，因為其實我哋見到坊間有好多唔同嘅 use case 未係用得好好嘅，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可以從一個 marketing 嘅角度。諗下點樣可以從一個 chatbot 啦、automation flow 啦等等嘅方向，去令到一間公司無論係 marketing 上定係客服上，更加可以做到 automation，更加 efficient 嘅。冇錯，我相信今日都會有好精彩嘅分享啊！咁我哋今日咧會分成3個部分嘅。咁第一個部分咧，首先咧就係我會問下3位問題啦。咁我哋就去睇多啲咧關於 AI 同埋 AdTech 相關嘅一個問題嚟嘅。咁第二部分咧就係會有咁多位嘉賓咧去分享一下自己嘅一啲嘅 use case 嘅。平時 day to day 到底佢哋係點樣去用到 AI 或者係 AdTech 啦，有啲 case study 嘅。咁去第3個部分咧就會係 Q&A 嚟嘅。咁我就會亦都邀請咁多位嘅現場觀眾咧可以去 feel free 去問問題嘅，咁我哋到時咧喺上面咧都會 keep 住咧有 QR code 嘅，係啦，大家見到咧右上角嗰個咧就係我哋 Q&A 嘅 QR code 啦。咁陣間咧 throughout 我哋成個嘅 presentation 咧都會有呢個 QR code 喺度嘅。咁所以大家如果聽到咁多位 speakers 有啲咩得意嘅嘢咧，或者好想知多啲嘅，咁都 feel free 咧去 scan 呢個 QR code 咧去問多少少佢哋咁多位嘅 speakers 啊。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可以去咗第一個部分先啦。咁其實我自己咧最近都有好留意一場嘅一個活動啊。咁就係咧，其實25年前咧 Google 係用呢一個搜索引擎，咁就去改變咗呢一個世界，大家去獲取資訊嘅方式啦。咁而咧2個星期之前，其實大家都係可能有留意咧呢一個嘅 Google 嘅 AI 發佈會咧，都見到其實佢係咧係以 AI 去驅動嘅一個世界。咁呢度入邊成個發佈會咧，其實全部都係講關於 AI 點樣去 apply 去到 Google 嘅 solution 啊。咁所以相信其實呢一樣嘢係對於我哋之後點樣去玩，係成個遊戲規則咧，其實都會有好大幅度嘅改變。咁甚至係一啲可能我哋好傳統嘅認知咧，其實都可能已經係轉晒成個嘅規則㗎啦。咁我又想問下咁多位嘉賓，其實會留意到AI。人工智能或者甚至係廣告科技中間又有啲乜嘢趨勢咧？有啲乜嘢係大家覺得，咦，其實之後可能會改變個遊戲規則喎，或者會帶到好多係一啲商業價值、好有 potential 嘅一啲 trends 咧？不如我請 Vincent 講先啦。哇，咁少少 echo 你講嘅嘢啦。咁如果你講到 AI，同意到不得了嘅地方就係其實而家今日每一個人都係講緊 AI 啦。咁其實我哋因為我本身接觸嘅係客戶比較廣闊啦，有啲係 SME、大企業、國際嘅品牌等等都有。咁其實我聽到而家喺我每一次同客人嘅溝通當中咧，AI 係一個完全走唔甩嘅字嚟㗎啦，咁而我再每一次咧聽到客人就話，我而家想行 AI， 想走 AI， 咁而我亦都嘗試 summarize 所以佢哋問，我都會問佢哋，其實點解你要行 AI 咧？你想 AI 達到咩效果咧？咁 end up 咧，我會 consult 就係有4個元素。咁可能大家都會係咁樣諗過，咁我最後結論得出就原來大家 AI 咧講嚟講去都係想做4樣嘢。第一樣就係想係開源啦，揾新生意啦，所以 that's why 有好多 marketing 嘅 tools 啦。第二咁一定好老土地講節流啦 ，AI 點樣可以 automate 某啲嘢可以節流啦。第三就係點樣可以理順即係工作嘅流程啦。第四即係增加個效率啦。第四就係點樣可以令到個客戶嘅體驗係增加啦。嗱咁呢個咧其實係好緊要，因為點解我哋要明白自己嘅初心之後就歪落個初心。
心，然後用呢啲技術去發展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久而久之咧，即係都幫客人即係做好多唔同嘅 AI 嘅個案啦。咁啊而家確實同意你講嘅嘢嘅 Angeline 就係 AI 已經係落地咗啦，亦都 use case 好多啦。咁應該喺稍後嘅環節都有啲分享啦。咁但係我帶出少少嘅信息就係好多朋友會認為啦 AI 可能暫時未係一啲中小企可以 apply 得到啦，哪怕可能要使好多錢啦，哪怕我哋冇呢個 technical skill 啦或者 know-how 去做啦，去 deploy 啦，咁或者未係好諗到應用場景啦。咁但係今日都同大家分享少少就係、其實 AI 咧喺我哋而家嘅客戶群當中已經話俾大家聽，小至10人、20人公司其實都引用緊嘅啦。咁爭在引用嘅層面喺邊度？究竟係 sales marketing 嘅工具啊、operation 嘅層面啦，去揾生意啊，定係節流部分啦？咁我唔知呢個share case 係咪應該我喺第二部分先可以講得比較好啲啊？而家都可以 share 多啲啊！陣間 OK，好，咁或者我交俾第二位講者先啦。好啊。其實頭先阿 Vincent 講完咧，我都好想急不及待 share 埋我啲嘢，不過又係賣個關子先。我好認同咧，就係其實小至中小企幾個人，大至幾千人或者幾萬人嘅公司，一樣有適合佢哋嘅場景去推 AI。但係嗱，我唔知在座各位係 run 公司啊，淨係幫一間公司，可能係as 個 employee 啦。但係我哋聽聽大家。喺個 market 嗰度想要嘅嘢咧，反而我成日都會 remind 自己，即係 as 一個 manager 係點樣令到同事推 AI 嘅時候咧係唔同嘅啦。咩意思咧？我哋成日都話好驚噶嘛，哇死啦！你搞咗個 AI solution 落嚟，係咪即係表示我冇咗份工啊？即係冇話同事啊，我有時都會自己咁諗，我自己係咪咁啊？咁所以咧，其實我有兩個想 share 俾大家。呢個都係即係 throughout 呢1-2年，since OpenAI 推咗，仲有好多唔同嘅 model。我哋點樣叫做比較成功地令到啲同事自己轉到型？咁嗰兩個係咩咧？就係 empowerment instead of elimination。嗱，講好容易啊，即係雖然可能如果大家係老闆們啊，或者係 senior manager，你諗嘅梗係諗節流啦。但係其實我哋推落去嗰個信息要好正確，就係其實我哋係幫大家 empower， 因為個潮流冇得改噶嘛。即係如果我份工明明係可以 AI 做，我唔可以個世界話要人做噶嘛。呢樣嘢冇得但係 to talent 或者 to staff 嘅立場咧，其實我覺得佢哋最希望聽到嘅係個 tools 係幫到佢轉身咯。咁而 tools 幫到唔同 staff 轉身係真係有噶嘛。如果以前嗰啲人係做緊啲好 manual 嘅嘢，其實而家好多 agentic AI 嘅 solution，including 頭先兩位都講過Google 或者唔同嘅 provider。其實啱啱2日前我先喺 Google 嘅 AI Summit 嗰度出咗嚟，我哋有個時段又係喺會展，有好多我相信大家都用得着嘅嘢 ，from visual to translation to drafting， 甚至乎係data analytics 都可以用到好基本嘅 AI tools， 令到唔同嘅 staff 佢都轉到身。咁所以我諗去即係 wrap up 就係、我希望大家去推 AI to 你自己又好 to 人哋都好咧，係 measure by 個 empowerment， 或者逐啲講，如果用翻 KPI 我 ride on 翻阿 Angeline 頭先講過，以前我哋講 KPI， 而家係講咩？就係個 productivity 咯。即係其實你有 productivity， 個 side effect 就係你有啲嘢自然會 eliminate 到。咁我相信呢個過程可能分分鐘重要過你揾啲咩 AI 元素去做 cost cutting。我分享多少少關於廣告嗰邊啦。其實即係頭先兩位阿 Vincent 啊、Kenneth 都講咗好多關於話 AI 可以點樣用咩場景。咁我嘗試將佢具體多少少。如果廣告嗰方面係點樣呢？廣告好得意啊！如果大家諗翻廣告喺大概10幾20年前，其實依家都有嘅一啲流行嘅廣告，譬如話電視廣告啦、電台廣告、報紙、雜誌等等嘅廣告，佢哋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我同你同佢邊個睇嘅嘢係一樣嘅。大家只要打開同一個電視，去同一個台，你嗰個 moment 同一秒，大家睇嘅係一樣嘅。咁點解會咁呢？當然因為即係科技嘅原因啦，佢哋冇辦法可以做到。喂，我可唔可以你啊睇呢個廣告，你啊睇呢個廣告呢？係唔得嘅。當年係唔得嘅。咁所以慢慢其實隨住科技慢慢發展，我哋見到多咗好多頭先 Angeline 所講啦 ，personalization 個人化。點樣個人化呢？就係話原來可以根據你嘅某個 behaviour， 因為你 search 過某個 keyword 或者你做過某件事，所以我俾你睇嘅廣告就會唔同啦。廣告其實講到尾就係我令你改變你嘅諗法啦，從你開始接觸原來有呢個產品，去到你會考慮，去到你會買，去到你會 advocate， 令你身邊嘅人都買。成個 journey 好長，成個 journey 好需要外力
呢個就叫做廣告。咁其實呢啲外力係咪真係可以 one size fits all 咧？其實唔一定嘅喎。咁所以其實 AI 可以 empower 到我哋好多 marketers 啦，特別係做到嘅嘢就係可以開始試好多唔同嘅一啲所謂嘅 creative， 唔同嘅圖啦、唔同嘅片啦、唔同嘅文案啦，所謂其實呢樣嘢慢慢從 Meta 嘅即係 Facebook、IG 出現之後咧，有做緊嘅啦已經，但係佢都停留喺一個叫做我 designer， 我今日可以做3個 version， 我試晒佢。咁都係3個 version 啫。咁 AI 嘅出現其實 empower 緊好多，其實做創意嘅，無論係 copywriters 啦，無論係一啲 designers 啦，無論 even 係一啲做 videographers 啦，其實佢哋可以做多咗好多唔同嘅創意嘅 content 出嚟，再去試。喂，究竟我呢個得唔得？呢個得唔得？做咗好多以前所謂嘅 A/B testing，A 同 B 即係2個啦。其實今日唔止2個，可以短時間內做多好多個唔同嘅 version， 大家睇嘅嘢可以完全唔同，甚至個 channel。慢慢可以發展到去 WhatsApp 嗰啲叫做 chatbot 嘅功能，咁啊轉頭會講多少少最細緻嘅個人化，咁當然就係去到你自己每日都會打開嘅一啲 chat 嘅 app 嗰度啦。咁所以 AI 其實 empower 緊好多呢啲嘢，所以都好 agree 頭先2位所講嘅就係我點樣可以令到大家生產出嚟嘅嘢、做出嚟嘅嘢 impact 更加大。咁我諗 AI 係一個好大嘅一個 enabler 咯。我亦都相信其實2年前到先真係開始嘅呢個新嘅 trend， 咁2年已經變咗咁多，咁其實我哋只可以 expect 未來只會變得更加快、更加多，咁所以都擁抱呢一個新嘅 trend 係大家需要去冇法避免嘅一樣嘢咯。好有趣嘅 sharing from 3位，即係我尤其是係覺得就係其實大家得出嚟嗰個結論係好相似，就係我哋其實推 AI 嘅時候，其實最緊要去唔同咯，即係就係大家發現有啲新嘅嘢嘅時候，其實第一個反應就係覺得好恐懼，但係其實下一秒我哋真係再去 explore 多啲，認識佢多啲之後咧，發覺其實係好多嘢係幫到自己手。我自己都係 come from 一個之前係一個 startup 嘅 background 去 run 一間 startup。其實我覺得越少人嘅公司係越應該要用 AI， 因為你個 team 咁少嘅時候，你點樣可以去揾成班馬翻嚟，咩 function 都有 ，legal 又有 HR 又有，咁就係要靠 AI 真係可以好幫得到手咯。咁所以我覺得 measure by 嗰個佢嘅 empowerment level 呢個係好緊要。咁亦都係頭先即係覺得好有趣啦 ，Perry 出嚟，咦係喎，真係以前我哋一開頭開一個電視機，大家睇嘅嘢係一模一樣嘅。咁但係最近可能大家睇，我唔知大家有冇睇 Black Mirror。Black Mirror 我都睇到有一集咧好得意，就係咧其實你所有嘅 ad 咧非常之個人化，甚至未來可能就係你身邊嘅人都可以係一個即係一個 ad 嘅一個工具啦，好得意嘅一集。咁令我諗起好多呢一啲嘅好得意嘅 use case。咁去到真係大家每一日 day to day 嘅 use case， 我又好想聽大家多啲嘅分享喎。咁不如我哋而家有多啲深入啲嘅分享啊 ，Vincent 先啦，好嘛？好，我哋接下落嚟呢個環節啦，咁我會講多少少嘅應用啦。其實 AI 嗱，大家講到好神化啦，講到知道 AI 可以做到好多嘢啦。咁但係同我現實生活喺 organisation 具體又可以做到啲咩呢？咁我哋係咪可以去一去片啊？咁啊嗱，接下落嚟咧，其實我有幾張好快嘅 slide 同埋一條好短嘅片咧，俾大家可以 visualize 到。嗱，其實大家會諗 AI 大家認知就 DeepSeek 啦，認知就 Copilot 啦，會等等呢啲咁嘅 tools 啦。其實如果喺 organisation 嘅層面咧，亦都有一啲唔同嘅一啲工具，例如好似大家見到畫面嘅呢一個啦，係我哋公司嘅一個 product 啦。當然今日我主要唔係講 product，我係講應用。咁呢啲應用係可以點做咧？大家見到呢一個咧，其實係我哋一個 AI 嘅我哋叫 RAG platform。咁啊 RAG 其實就係你就當係增強搜索嘅一個引擎或者一個工具啦。咁你見到嘅呢一個 dashboard 咧，其實已經好清晰睇到一陣間我條片大家會睇到會有啲指示啊。嗱，咁呢條片咧，我播之前咧俾大家睇睇。其實而家見到畫面有1、2、3、4、5個波啦，大家可以見到。咁其實呢個咧就係講緊嘅 AI agent、AI assistant。嗱，呢樣嘢咧其實係咩概念咧？簡單啲理解就係話，你公司如果越識得整呢啲 AI agent，變相就係越多人幫你做緊嘢。係咁簡單啦。頭先阿 Angeline 都話啦，你做 startup 好難請到人，或者未必有咁多 source， 或者未必咁多成本去請人咧，就可以靠呢啲 agent 幫你做嘢。畫面你見到有啲叫 so-called legal assistant 啦、recruitment agent 啦，或者 sales and marketing agent。聽個名大概都估到佢幫你做咩 ，recruitment 幫你請人啦嚇。legal 係點樣去幫你去evaluate 你客人嘅一啲 contract 啦，有冇 potential risk 啦等等。咁同埋就係 sales and marketing 可以提供一啲工具啦。好啦，咁啊接落嚟啦，我有一條1分鐘嘅片俾大家大概望一望啦。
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運作模式啦。大家睇到呢一個其實係一個係 SaaS model， 大家可以一個 browser 已經用到。其實呢 platform 已經做到越嚟越 user friendly。咁你見到啦，其實畫面上面咧，你見到喐下呢度咧，就係講緊係一個document 嘅 storage、information 嘅 storage。另外有7個 user， 另外你睇到就係可以 link up with 10個唔同嘅 LLM。留意啊，係 flexible 㗎，可以用唔同 LLM。你中意用 DeepSeek 又得，等等因應佢需要。咁然後咧，你見到畫面上面有知識庫啦，就係俾公司擺翻你一般嘅文件或者需要用到嘅資料啦。然後就應用。係咁多啦，非常簡單。應用就係頭先我哋講嘅一啲AI 嘅 assistant 同 agent 啦。咁你見到有好多譬如 recruitment 啊、HR 等等。咁我哋今次好快揾一個例子，譬如 sales and marketing agent 啦。咁呢個其實我係漏夜琴日整嘅，真係好快，用咗好短時間做。咁呢個 agent 其實做咩呢？其實我話説就係將我哋公司所有嘅 brochure、product brochure 抌晒落去一個地方。就頭先我講嘅知識庫啦。然後就喺呢度可以問佢問題㗎。例如，我想 compare 兩件產品。咁佢就會喺我哋嘅 brochure 喺唔同嘅 brochure 當中咧，就即刻去揾翻有關資料做個 comparison。OK， 咁啊，你見呢件事係對於係咩？因為我哋公司有大概100零個 salesman 啦，咁100零個 salesman 話多唔多啦，但係話少其實都唔少嘅。咁如果作為 sales and marketing 嘅同事，要將所有 product information 好工整地，亦都因應佢需要提供俾佢，其實係一件好困難嘅事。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咧，有咗 AI，我哋將所有嘢擺晒落去我哋個知識庫度咧，就可以好快做到呢啲嘢啦。咁下一條問題又睇下啦。如果我哋打嘅時候就係打話，可唔可以幫我 drop 一個 WhatsApp 嘅 message on 一個 product 介紹佢啦 ，focus 喺 sustainability 啊、security 同 productivity。咁亦都可以因應我需求整一個 WhatsApp 嘅 format 出嚟啦。咁好讓我可以 copy and paste 翻俾我哋嘅客人啦。咁第三個咧就係話，如果我要做一個 PowerPoint 有8張 slide， 咁介紹某件產品，佢以上所講嘅嘢咧，其實咧我係佢都係全部喺我哋嗰個知識庫入邊嘅所有呢一啲 product brochure 攞出嚟嘅啫。咁成件事有咗呢個工具之後咧，其實係一件好簡單嘅工具，都唔係啲好貴嘅嘢。咁但係已經可以好快令到一啲做 sales 嘅同事咧，即係成件事係理順咗好多。咁啊〜注意一點啦，呢啲 product 其實大家唔好諗到話好高技巧、好高難度。其實普通一個 marketing 嘅 assistant 咧，一個 officer 咧，已經可以將所有 brochure 擺入去，然後就可以 open 晒俾每一個 sales 同事去做。咁啊，故事就可以變得簡單。咁當然啦，亦都有朋友有可能會問我一個 point 就係話，其實呢啲嘢DeepSeek 都做到啦嚇。咁我就咁喺 DeepSeek 度揾如果我想揾 Model Y 同埋比亞迪嘅一個海豹，大家可能知係車嘅型號啦。我想做個 comparison 得唔得？係得嘅，冇錯，真係可以做到頭先嘅 comparison。不過唔同嘅地方喺邊呢？因為我哋呢一個 RAG platform 係自己公司，所有 information 都係自己公司。因為你要知道啦，頭先我車嘅 comparison 喺唔同國家個 spec 都有機會唔同噶嘛。咁如果佢喺 DeepSeek 度問，就會喺世界各地 internet 度揾啦。但係而家呢一度喺 within 我哋自己 organisation 入邊嘅一個 database knowledge base 度揾，所以成件事既係 secure， 亦都係啲嘢係精準咯。咁啊，呢個係一個例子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體會到，其實而家嘅 AI 工具已經變得好方便，亦都可以好多樣性咁用啦。咁同一時間咧 ，as 一個 call out 啦，因為我知道我哋 Vincent 佢預備咗啲小禮物俾大家噶嘛，係嘛？咁咧大家咧係可以 scan 呢個紅色嘅 QR code 嘅，咁我幫 Vincent 講下啦。咁就係如果大家咧fill in 咗呢個 survey 咧，咁係之後可以攞到一份特別嘅小禮物㗎，係嘛？冇錯，我哋同事都準備咗精美嘅禮物，大家掃完之後喺嗰邊係咪應該可以 link 嘅？係啦。OK， 好，唔該。咁多謝 Vincent 呢一個嘅 use case 啦。咁我哋不如請 Kenneth share。好啊。OK， 頭先爭大家嘅，即係究竟係咪真係咁多企業用到 AI 嗱？呢個圖就最新鮮滾熱辣嘅，即係大家可以隨便 screen cap 啊、影相啊。我就冇咁犀利啦，我做唔到呢個統計啦。話McKinsey 做嘅係啦，咁正啊，因為逢係叫得 McKinsey 呢啲公司要搞一嚿嘢，你冇翻即係1000幾百萬都搞唔到，咁但係好正。呢個 report 係 public 嘅 ，by the way 係啊，所以好用。咁其實咧，我哋每一次去同唔同嘅客人去溝通嘅時候，我都會俾呢幅圖去睇，因為我相信你係10人公司又好，1萬人公司都好啦，你梗有呢啲 function。係嘛？咁最多可能一個人孭幾個 function 嘅啫嚇。但係呢個係 as a snapshot， 究竟目前為止有咩 function 係最容易可以用到 AI 嚇？而大部分嘅公司其實已經梗有一個甚至更多嘅 function 咧係用到㗎啦。即係如果要以我哋公司為例，譬如 IT 啊、marketing 啊、sales 啊、HR 啊，已經係有好多 readily available 嘅 solution。嗱，講 solution 啊，即係唔使你自己 build 喎。
你 subscribe 個 SaaS 或者成咧已經可以用得到嚇。咁啊，當然亦都有好多好強勁嘅可能 communication 嘅 channel 嗰啲客。I'm sure 阿 Perry 一陣會分享啦，喺 WhatsApp 嗰邊嘅一啲嘅進展啦。但係其實好緊要，即係我都想大家攞呢幅圖之後 question 下自己，你係咪屬於呢個波咯？咁如果你已經係，就恭喜你啦，即係 you're on the right track。咁如果唔係嘅話，點算咧？咁其實就好多可以做啦嚇。咁咧，第二樣嘢我想 share 咧，其實好類似頭先Vincent 喺Ricoh 個 product 嘅。咁但係因為 for HKBN 啊，呢個係我哋內部同事用，就係其實我哋喺DeepSeek 出咗之後咧，我哋自己都開咗一個 internal 嘅 DeepSeek assistant 俾啲同事去玩。咁啊如果大家即係有興趣嘅話，其實可以 approach Vincent，因為佢唔止 DeepSeek 啊，即係呢個。咁但係咧，我想講就係其實有好多 use case 咧。係真係用Generate AI 咧，係幫到好多你日常做 data 嘅嘢。嗱，文案嘅嘢 for sure，on marketing 啊，drive 一啲 WhatsApp 嘅嘢啊，IG post 啊，LinkedIn post 啊，咁好簡單啦，你用 DeepSeek 都做到。但係點解 on data 咁緊要咧？又係 echo on 頭先 Vincent 嗰個 point，因為要 secure， 係啊，即係其實你一定要揾一個trusted嘅 provider 去俾呢個 tools 你同埋你啲同事用，你都唔會想你公司啲嘢流出去。咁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 on prompting 咯，即係呢個字我相信如果玩得多 AI 嘅人一定好熟。好多人我知道佢哋玩下點解放棄或者用唔盡係因為佢 prompt 得唔叻嘅啫，即係咁樣嘅啫嚇。而家有好多prompt 嘅 techniques 咧，其實喺公開嘅 domain 係揾得到，咁唔需要我今日 share 嘅啦。I'm sure 你喺 YouTube 度 type AI prompt 咧，應該會有100條片你可以睇。但係其實嗰個技巧係你識 prompt with the right model 咧，應該係幫到你8899個嘢。咁而家有個好簡單嘅 example， 嗱呢個係真實 example 嚟㗎，唔係我吹咗。因為上個禮拜我哋就開董事會。咁大家如果記得嘅話咧，其實呢2個月咧係大部分電信公司公布業績嘅嗰啲月份嚟嘅。咁當然我哋好關心究竟我哋自己公司同我哋嘅對手嘅業績個 comparison 係點啦。咁咧喺未有呢個internal AI DeepSeek 出現之前咧，我哋 finance 足足用咗3日時間去將唔同公司嘅annual report 去做 comparison。OK， 咁 with DeepSeek 咧。就大家可以望一望，即係我睇下播唔播到條片先，同事，睇下可唔可以幫我撳一撳？咦，撳唔到喎。嗱，唔緊要啦，我就咁講個 result 啦。嗱，其實按呢個DeepSeek model， 我哋做一樣好簡單嘅嘢，upload 公司嘅業績 ，upload 公司嘅 data。同埋 upload 其他公司嘅業績報告落去，咁我哋分析幾個層面嘅嘢啫。第一個 financial performance， 第二樣嘢有啲乜嘢 insight from 成個100幾版嘅 annual report 係可以幫你 extract 出嚟，仲要係做深度嘅分析，即係唔同嘅公司喎。嗱，啲 annual report 佢哋拍唔齊嗰啲 formatting， 做個深度分析、行業分析嚟緊future development 嘅分析。第三樣嘢係乜咧？要去做嘅就係喂。我哋嚟緊點樣 plan 我哋個 business direction 同埋我哋個 budget？ 呢個我諗係相信大家 as business owner 或者 manager 最關心嗰樣嘢，即係你唔好淨係同我講啲行嘅嘢啦嚇。而 I'm sure 如果你用一啲 right 嘅 prompting， 用任何一個well developed 嘅 DeepSeek model 或者用 Ricoh 佢哋Ricoh 已經有嘅嘢咧，其實一定可以 within minutes 俾到一個好嘅答案你。即係好可惜啦，今日個 video stuck 咗，但係個 insight 係好得意嘅，就係咧DeepSeek 分析完之後咧，因為大家知道如果你玩過嘅話咧，你可以睇到佢嘅 reasoning 佢究竟係 call 緊咩 sources， 佢點解會出呢個 outcome 俾你？其實調翻轉，我就要啲 finance 同事挑戰翻佢，點解你咁樣諗？係啊，因為有好多其實 AI 幫你諗到嘅嘢咧，可能你用人腦你未必諗到佢個方向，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咧，佢諗嘅嘢你可以教翻佢如何為之正確咯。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成個 training、成個 prompt 嘅 technique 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環，係啦。你唔係就咁問一個腦袋，佢要你出啲嘢俾你，你係要不斷 train 個腦袋，令到佢出嘅嘢更加 match 到你嘅需要。如果你係一個 marketing 嘅同事，你嘅需要
係要點樣寫呢樣嘢？其實你係要不斷同佢講，佢先會講到一啲 make sense 嘅俾你知。你出嗰個 outcome 先會越嚟越 match 到你要寫嗰樣嘢。咁 to finance 一模一樣。咁啊，所以呢個係一個幾 insightful 嘅過程。即係如果大家平時玩開 DeepSeek，我 encourage 大家去做多啲唔同嘅 prompt 嘅一啲嘅 training，咁會對你同埋對個 team 咧用 AI 都會有即係相得益彰嘅一個效果啊。咁啊，最尾個 sharing 咧就係頭先阿 Vincent 都講過，其實係咪一啲好貴嘅嘢？不如我話埋俾你知，我用咗幾多錢，即係好透明嘅。我4000人 run 呢個 model， 係啦，我而家平均使緊美金1蚊一個同事一個月咯。係啊，咁你話係咪一啲好遙不可及嘅錢同埋 technique？ 我相信絕對唔係。咁但係仲有一樣嘢喎，呢個就係即係無私地分享喎。其實 AI 嘅 cost 係不斷咁跌緊。不如我問大家，我俾你而家估啊 ，DeepSeek on cloud 個 cost 貴啲啊，淨係 OpenAI on cloud 貴啲啊？如果大家都滿氣版，你估下邊個覺得OpenAI 貴啲嘅舉手啊？係咪大家都咁覺得啊？我睇翻上個禮拜嘅 data， 嗱，我哋係用某一間 M 字公司嘅 cloud 去 run 呢啲嘢啦。原來喺呢個 moment，OpenAI 去 run AI 個 cost 已經係平過 DeepSeek 嘅，你估唔估到？即係因為個 market 好 competitive 啊！嗱，呢個我覺得就係而家喺呢個 period 你去玩 AI 嘅紅利嚇。即係當然我哋會睇到好深好細緻啦，就係因為我哋自己會用嗰啲 token 嘅性啊。但係其實諗都冇諗過 DeepSeek 一出就話佢最平，但係國家而家都要爭最平嗰個 domain 嘅時候，佢哋就不斷咁 lower 緊佢個 running cost 咯。咁所以我相信我今日同你講1蚊咧，可能下個月已經跌到8毫子嘅，係咁，所以擁抱同埋個 empowerment 點解咁緊要？就係大家要用要試，咁啲嘢先出嚟。而啲嘢出嚟嘅時候，其實你都慳緊 cost 嘅，因為個 cost of running AI 低緊。係咁，呢個係一個少少嘅 insight。我想 intern 我哋有啲嘢，我哋呢幾個月睇到嘅都可以，希望幫到大家去睇呢件事。Thank you。接下落嚟嘅分享就試一試先。呢個 video 都係我哋個 play 到呢個幾得意嘅，呢個可以 play 住去講住啦。幾得意嘅，呢個係我哋幫一個商場嘅客人去做嘅一個 showcase 一個 demo 啦。咁其實如果大家去得多商場，你會知道你好中意 keep 住啲單。如果你有揸車嘅話，特別會 keep 住啲單。點解？免費泊車啊嘛，因為咁但係呢個 journey 通常係點嘅咧？你就攞住張單去一個 CS counter 度啊，俾咗嗰個同事就幫我吸引啦，八達通你係嘟啦，咁樣免費泊車，咁你揸車出去嘅時候咧就會免費啦。其實仲需唔需要呢個做法咧？其實我哋發現係未必嘅喎。點解？因為而家好多時候我哋發現嘅就係其實 WhatsApp 咪得咯，其實 WhatsApp 嘅 chatbot 咪得咯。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啦。佢做緊嘢好簡單嘅啫，就係你想象下呢個商場 run 緊一個 campaign， 你要有一個300蚊以上嘅餐飲消費嘅單，你只要影相 send 去呢個電話號碼度，你就可以攞到一個 coupon 啦。呢個 case 有個 coupon 啦，同埋一個會員嘅積分啦。咁其實聽落都係一啲大家慣常會做緊嘅嘢，不過佢嘅方法通常就係你排隊咯。咁排隊有咩唔好處啊？排隊就嘥時間啦，排隊可能會用多咗好多 manpower 嘅 cost 啦，因為你需要去請好多即係前線 CS 嘅同事啦。咁其實仲有多個唔好處嘅就係，可能佢排完隊咁啊揼完張單就走啦。你知唔知佢係邊個？你未必知佢係邊個。咁但係 WhatsApp 呢兩個好處就係，第一呢度係用咗一個叫做 image detection 嘅功能啦。其實 AI 好多都已經做緊呢樣嘢㗎啦，影一張單。佢又知我係餐飲消費，又知係今日，又知我呢間商場，你又知幾錢，其實全部都知。即係大家唔好以為係咪一定要打字啊、文案啊，其實已經唔係嘅啦。咁所以今日就即係呢個比較叫做external facing 多啲啦。如果對比起頭先即係 Kenneth 啊、Vincent 嘅一啲嘅例子入面 ，external facing 其實可能未來大家作為一個商場嘅客戶、餐廳客戶、一個消費者，開始都會感受到多啲呢啲嘅 experience。原來我只要將我張單影相 send 去一個 WhatsApp 度，佢自己已經睇晒入面嘅 detail 咯，仲要啱個 detail， 啲資料啱，然之後即刻會有一個 coupon 可以下次攞去用，甚至幫你 integrate 埋入去你個 app 入面嘅會員積分，全部都可以做到。咁當然入面有好多所謂嘅 condition 啦，你唔過300蚊，我就話俾你知，唔好意思啊，今次呢個消費者一定要300蚊以上嘅，或者今日我淨係 redeem 你1張嘅啫，咁你已經 redeem 咗啦，咁你聽日再嚟啦，咁樣即係做到好多呢啲嘢。同一時間就係因為佢係 WhatsApp，
因為佢係一個 send 過去嘅 message，所以同時代表住啲咩呢？代表住個商場或者呢個公司個品牌已經有呢個電話號碼，同時可以做到好多我哋嘅所謂嘅 behavioral tracking。譬如話，原來佢係一個中意嚟我哋商場度食嘢嘅，佢中意幫襯餐飲嘅消費嘅，佢逢禮拜六會嚟嘅，佢會揸車嘅，全部可以做晒呢啲所謂嘅 behavioral tracking。咁代表啲咩啊？代表啲可以再頭先所講個人化咯。個人化嘅廣告啦，個人化嘅消費嘅優惠啦，個人化嘅一啲最新嘅資訊啦，咁全部都可以做到，所以呢個都幾得意嘅分享嚟嘅，即係都仲 develop 緊啦。咁所以你見到入面好多敏感信息，我哋都攞走晒。咁但係即係想，亦都希望今日咁啱有呢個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啲喂，其實 AI 如果真係去到一個俾客人用一啲對消費者嘅情況，佢可以點樣用？咁呢個係一個幾得意嘅例子嚟嘅。我相信未來都會越嚟越多㗎啦。好啊，非常之多謝三位嘅 case study 同埋 sharing 啦。咁而家我哋去到 Q&A 嘅環節。咁咧嗱，大家如果仲有問題嘅話咧，可以 scan 呢一個嘅 QR code 嘅。咁我亦都即係各自都會問一啲嘅問題啦。咁首先我哋不如由 Perry 開始先啦，因為頭先啱啱完咗 PressLogic 嘅Chatbooster 嘅 sharing 啦。咁不如又講少少，其實即係 PressLogic 咧，其實一直以嚟都係俾人個感覺都係一個 social media 相關嘅公司啦。咁點樣或者點解會去發展呢一個 Chatbooster 咧？又或者同其實身邊嘅 competitors 或者其他做緊差唔多行業嘅品牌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咧？係Chatbooster 其實係 PressLogic 係一個最新嘅 tech product 啦，我哋叫做科技產品啦。其實面向緊好多唔同嘅中小企又好，品牌都好，其實佢哋都好大嘅呢個需求。咁點解 PressLogic 會去研發呢個產品出嚟呢？其實正正就係因為見咗好多客人之後，發現咗原來大家好有一個需求去 build up 自己用戶 end user 嘅一個 database。邊個用過你嘅洗頭水？可能你未必知，因為佢喺一啲連鎖嘅地方度買嘅。咁但係原來可能透過頭先嘅一啲方法，可以抄到個牌，我哋所謂，然之後可以做到一啲最個人化嘅 marketing。PressLogic 佢比較多，當然係 social media 會比較多人去熟悉啦，一啲我哋 Girlstyle 啊等等嘅品牌。咁但係其實好大程度上，佢係做緊一個 marketing 嘅 channel，令到多啲人見到品牌嘅曝光，見到啲服務。但係我哋隨住同好多品牌越夾越多嘅時候，發現 social media 唔夠。佢哋想有埋一啲 CRM， 有埋一啲 chatbot、automation、broadcast 嘅功能，咁所以我哋就真係 in-house 去 build up 咗呢一個新嘅叫做 SaaS product 啦，可以咁講。咁然之後佢頭先嘅問題好好啦，即係其實坊間好似都好多類似嘅產品咯。咁其實我哋即係做呢個 Chatbooster 嘅優勢係啲乜嘢咧？咁我話有兩樣嘢嘅，第一就係我哋個團隊。編輯部好大啦，我哋嘅 marketing 嘅同事好多啦，所以其實我哋好着重緊就係點樣可以將佢放喺一個 marketing 嘅 use case 度。當然你去做 CS 當然可以啦，客服問問題答案當然可以啦。咁但係我哋比較重視嘅就係我點樣同個品牌同個客人一齊去夾一個 campaign， 係你收到一個 WhatsApp 嘅 message 之後，我然後每一個 flow、每一個文案、每一個 graphic， 我幫你諗埋。幫你做晒成個 marketing optimization， 幫你 keep 住個 review。咁我諗呢一個人嘅 support 上，我哋會好重視嘅。咁當然仲有另外一部分就係一個產品上啦，即係產品上其實好多五花八門嘅 feature 㗎啦。咁但係我哋集中去 build 嘅就係一啲叫做同 marketing 相關嘅，例如一個講少少啦，譬如叫做 conversion API。原來你可以頭先透過 WhatsApp 上面嘅一啲對話，可以 optimize 翻你個 ad campaign 喎，即係呢啲比較 technical。但係其實我哋好重視就係 marketing 好需要知，我點樣可以令到個 ad budget 更加使得用有 efficient 更加高。咁呢啲其實我哋都係着重緊嘅地方，所以就係一個 marketing focus 嘅一個產品。好啊，唔該晒 Perry。我而家咧其實都係用緊 Chatbooster 嚟睇到大家嘅問題嘅，因為咧我哋呢個 scan 呢個 flow 咧其實就落咗去 Chatbooster 嘅。咁所以咧其實我頭先我見到就係大家想問邊一個 speaker 問題咧，咁你哋用緊嘅嗰啲 interaction 咧就全部都係 Chatbooster 嘅。咁我見到有人咧係point 咗係想問 Kenneth 問題嘅，咁亦都同一時間，但係佢都打緊佢嘅問題啦，咁所以俾少少時間。咁我又問下先啦，因為我又覺得好有趣，就係咧用呢個 sharing 就係有4000個嘅即係HKBN 嘅 employee。其實都係 embrace 緊，即係可能用唔同嘅 model 啦，咁去做即係 optimize 佢哋每一日嘅工作。其實對咁多個 employees 去推行呢一個即係 AI 嘅 transformation， 有冇一個難度喺度咧？而中間係點樣去即係應對，或者係真係去 tackle 呢一啲嘅 roadblocks 咧？係多謝 Angeline 嘅問題。
我又俾條問題大家估下，不如嗱我哋4000個同事啦，你估係有幾多同事啦？係嗱，因為我不如我咁問啦，嗱，即係我哋公司有一樣嘢好出名嘅，即係喺個行頭都知，就係我哋好多電話打俾啲客嘅，叫大家續台啊嘛。你估下我哋有幾多同事係做緊打電話呢個工作？估下，我問下啲呢個台下呢位靚仔先，俾個數啦，估下50人 ，OK， 50 over 4000，咁啊唔係好多人啫，係嘛？問多個數啊，睇下後邊有冇。估下，冇人估啊！100 OK， 我講完之後可能嚇親你啊！我哋有1000人，係1000人打電話。咁佢調翻轉問我，真係有咁多電話咧，係嘛？我哋每一個月咧要 handle 嘅 call 嘅 volume 係100萬個 call。你想唔想做100萬個 call 一個月？唔係咁，但係調翻轉你又咁諗啦。我哋喺香港又有100萬個客嘅，即係其實都係都係你咁樣除翻比例又唔係好誇張。但係即係我想俾你知道，即係頭先嗰個問題就係我哋做 change management 嗰個 challenge 係乜？就係我哋公司 run 咗20年個模式，有100個人1000個人 handle 緊100萬個 call， 如何處理呢件事咯？咁但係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我哋要 handle 嘅嗰個 transformation。咁但係個 good thing 就係咁呢1-2年，即係好感謝好多 AI 嘅 tools， 好感謝好多好有用嘅 digital channel，including WhatsApp in fact。我哋成功地將70% 嘅 call 嘅 volume 咧係可以用 AI handle 到，即係幾誇張嘅，你諗下呢樣嘢。但唔代表我哋即係突然間個70% 嘅同事佢哋冇嘢做啊。其實佢哋係做咗好多佢哋以前冇做過嘅嘢。即係包括去諗新嘅 product， 包括去點樣同個客溝通，啱嘛？即係我打嚟唔係淨係續約喎，我打嚟我希望認識你可能新的需要，有好嘅 product 我可以可能 through 唔同嘅 digital channel 推俾你，可以做多啲唔同嘅關顧性。咁變咗其實亦都 highlight 翻我可能 earlier 所講個 empowerment 嗰樣嘢，即係我哋 measure by 同事可以做多啲乜嘢，做少啲悶嘅嘢，我相信冇人想一個月 handle 100萬個 call 嘅，你信我啦。呢個唔係一個 it's not a very comfortable job 係啦。但係如果我哋 set 俾同事嘅 KPI 同埋 productivity 方面嘅嘢，係幫到佢自己轉型，佢會更加想去做嗰啲嘢咯。咁同唔同嘅 team， 同唔同嘅就算公司我哋都講係同一樣嘢，就係我哋 handle 100萬個 call 都做到咁樣嘅嘢嘅時候，我相信你哋都做到咯。Thank you, Kenneth。我見到呢位觀眾咧，其實佢好 echo 頭先你講嘅嘢，佢都想問多少少好 specifically 嘅，即係關於 marketing 啊，即係其實用得最多咧就係即係 marketing 嘅部門，即係都可能係即係用得 AI 最多嘅部門都可能係 marketing 啦。咁你哋點樣可以做到真係marketing 嘅同時保住佢哋份工，又可以咧教到佢哋用 AI 去 increase 個 productivity 咧？有呢啲 use。好，我諗我 share 一個 use case 啦。頭先講開打電話啊嘛，嗱，即係又好老土嘅。以前嘅世界裏邊咧，我哋嗰1000個同事咧，每個月咧會有個 manager 派啲電話 number 俾佢打嘅。我講真嘅係真係咁嘅。咁當然都會有啲基本嘅 segmentation 嘅，就有啲客下個月到期，我哋打佢啦；有啲客2個月到期，打佢啦嘛。但係成件事係好唔 scientific 嘅，即係我咁，即係以而家嘅基準去計就係好老土嘅，係嘛？即係佢打俾你，佢又唔知佢同你有咩關係，又唔知你之前同公司或者同你生活有咩關係咁樣。咁其實而家呢個過程已經可以用 AI 做到更加精準嘅 customization。即係當然，其實我哋自己都 improve 緊啦。我相信如果你聽日接到我哋同事一個 call 咧，係可能佢都未必係 perfect 嘅。咁但係我哋 internally 有個所謂即係 vision，就係我哋唔係 aim for perfection， 我哋 aim for execution， 即係 execution for the stuff that can be changed now。係啦，即係逐步嚟。咁我頭先講嗰個 part 就係話，喂，起碼唔會老土到真係每人就咁喺度派 number。呢件事其實我哋有個 AI churn model 係知道，有啲客佢可能有機會走，有啲客佢可能有機會 through 佢之前啲 conversation，佢對某啲 product 有興趣。喂，你揾佢嘅話，你唔係就咁叫佢續約，你係同佢講話，喂，其實我哋有啲咩新嘅嘢係啱你嘅需要咁樣。咁可能佢有養寵物。可能佢屋企有小朋友，可能佢屋企有老人家，咁我哋用翻呢一啲
比較 more all round 嘅方法咧，令到啲同事 make 個 call 或者 send 個 WhatsApp 俾佢嘅時候咧，講嘅嘢人性化啲咯。即係之前真係幾冇人性嘅啫，我自己都係身歷其境啊！我未 join 呢間公司之前，我都收好多冇乜人性嘅電話嘅，係啦。咁但係其實呢個過程有好大嘅空間去進步咯。咁我唔可以話我哋係做得最好嗰間電訊公司，但係我相信如果我哋都 lead 緊呢個轉變嘅話，其實對於成個行業都係一個健康嘅轉變。即係起碼我希望有朝一日，可能係出年，可能係2年後，大家收到香港寬頻或者某間電訊公司嘅電話，你唔會 cut 咗佢線。我最希望係咁樣咯嚇。好嘅 vision。好啦，咁咪去到俾 Vincent 嘅問題啦。咁有觀眾都想問咧，就係點樣可以真係 prevent 呢個 user 嘅 data loss 或者 leakage，當用緊呢個 AI tools 嘅時候？呢個問題啊，真係非常之咁多人問嘅，因為呢個問題我哋用翻我哋頭先個 platform 做例子咧，頭先大家睇到，咁啊大家都經常會問啊，喂啲 data 頭先你講到話你擺晒公司啲 brochure 都冇乜所謂啦，但係擺晒啲 sales report、sales figure 或者 HR 嘅啲 information，咁點樣去 ensure 即係呢樣嘢係真係唔會有 data loss 咧？嗱，咁其實坊間如果正如頭先講啦，你要做到一啲譬如話假設舉個例最活生生例子，譬如我而家請人，我會收到好多 CV 咧，咁然後 and 咧。以前有啲人會將佢擺落去 DeepSeek，然後再擺個 JD 上去，可唔可以 run 呢個 JD 幫我 filter 下啲人出嚟？我想揀3個，我想覺得 fit 呢一個 JD 嘅。嗱，呢個動作咧 DeepSeek 係做到㗎，再重申一點。咁但係個問題喺邊度啊？咁大家即刻聽到就知道唔係好似唔係好理想喎，將人哋啲 CV 擺上去 DeepSeek 係咪？咁喺呢啲位咧，所以 that's why 就需要頭先我哋嗰啲 product 啦，譬如我哋叫 RAG platform。其實 RAG 個概念係咩咧？就係將所有嘅 information 頭先講啦，係 within organisation。擺喺你自己一個 close platform 度，咁所有文件、所有 information、所有嘅嘢咧，都係你自己 own 嘅啫，唔會有人 access 到嘅。咁好啦，然後 and then 再用一啲我哋叫 LLM 嘅工具啦，幫佢喺我哋個過程當中咧，要尋找嘅嘢咧，全部都係 within 喺嗰度 massage 做咗碎片化，即係我盡量唔 technical 太多啦，將啲嘢咧抽取翻啲內容出嚟，然後俾 LLM 去演繹翻啫。而 LLM 咧，即係哪怕用 DeepSeek 又好，用咩都好咧，其實係冇辦法可以轉述翻嗰個原文嘅。咁所以呢個故事就可以令到你嗰個公司嘅內部文件資料更加可以保安，咁亦都唔會話咁容易外泄咯。咁啊，舉個例啊，譬如我哋而家做好多即係客人啦，咁中小企啲 information 固然重要啦，咁但係去到啲大企業甚至乎政府嘅 project，我哋而家都做緊嘅。有啲譬如話有一個例子，我哋政府而家有一個 case 係話，佢要將以往牌照申請嘅一啲資訊表格或者內文或者 credit card 咧，要係俾全市民去查詢喎。即係用一個 chatbot 形式透過我哋個 tools，咁呢啲位其實 information 咧一定要係精準同埋唔可以有外泄。不過當然咧，政府頭先個例子可以外泄啦。咁但係其實佢哋都會選擇就係話擺喺我哋呢一類型嘅 platform，咁成個故事就可以 monitor 住嗰個 transaction 啦，同埋 make sure 啲嘢亦都唔會俾人篡改啦。因為而家講到 AI，除咗話講緊係揾唔揾到答案之外，亦都有另一個問題就係會唔會有啲錯嘅答案啊嘛？大家知道即係 AI 好多時會亂作啦嚇，或者係幻想啦。咁如果有咗呢啲 platform 之外，亦都可以將 ensure 啲嘢係正確，唔會有錯咁樣咯。好，唔該晒 Vincent。我見到咧，其實台下嘅觀眾嘅問題都好踴躍，不過時間所限，抱歉咧，我哋未可以一日都可以揾到咁多位嘉賓嘅回答啦。咁但係唔緊要嘅，因為咧咁多位嘉賓咧，其實都有我哋嘅呢一個 LinkedIn 喺嗰個我哋嘅身後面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 feel free 去 scan 呢一個嘅 QR code 啦。咁另外咧，都係 Vincent 嗰邊，即係 Rico 咧，亦都喺你哋嘅右方嘅後邊咧，亦都係有一個嘅booth 嘅。咁大家都可以過去 scan 個 QR code 啦，咁就去了解多啲啦咁樣。咁我哋都 feel free 咧係留步。咁同咁多位 speakers 咧係多啲去交流嘅。咁今日咧我簡單 summarize 3個點啦。其實我覺得今日嘅都好多謝咁多位3位嘅好有趣嘅分享啦。我覺得第一點咧就係大家都好認同嘅，就係其實你嘅 scale 係好細嘅公司，係10個人嘅公司又好，上萬人嘅公司又好，其實你一定有方法係可以用到 AI 係幫到你哋每日嘅生活嘅手。咁所以呢個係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咧就係其實以前大家都係老闆先有秘書㗎嘛，係咪？但係其實而家咧我哋閒閒地都可以有成條 team 幫手㗎啦。有 legal 啦，有 HR 啦，有 marketing 啦，甚至幫我哋打電話啦。其實可以做到好多嘅 optimization， 所以其實大家個而家自己都係老闆啦，大家都可以有一條 team 去幫大家手。咁同埋第三咧，就係大家都唔使驚自己份工咧係會俾人 replace 嘅，因為咧 AI 淨係會幫到我哋去 optimize 我哋嘅工作。我哋係應該 measure by 我哋成個嘅 impact， 而唔係 measure by 我哋真係用咗幾多個 man hours。呢一個先係我哋真係人類嘅一個進步咯。所以今日好多謝大家去參與，同埋多謝我哋3位嘅 speakers。
好多謝大家。多謝晒三位嘅分享，請三位繼續留座嘅，我哋嘅攝影師咧將會同你哋影一張合照㗎。請大家安坐喺你哋嘅座位上面就 OK 啦。好，請大家企起身，麻煩晒。